Walk the line，非 walk 緊唔要 line。即係靜妖兵啦。容許我自我介紹，我就係威震遊之王，殺遍蘭桂坊，風流而不下流，性感而不惹人反感。人人稱我為香港嘅理察基爾，風度翩翩、義氣行先嘅床上小旋風，姓鐘名楚紅，小生有禮。歐總，你講漏好多啊！ Who's talking？ 我講漏啲咩啊？仲有嘅就係殺進波蘭街，勇闖中國城，風度翩翩，得閒啊偷襲人個鏈，人人都俾面，你叫完雞就唔肯俾錢，一貌堂堂，搏完就唱到你面黃，床上旋風，玩完就唔使1分鐘，人稱百毒神君殺手紅啊嘛，係嘛？嚟嚟朋友，點啊？公道自在人心，你問下在座有邊位唔知我係正人君子啊？唔好亂講嘢啊！好，各位，呢一位正人君子殺手紅。